繼續剪緊頭髮啦，睇下兩個，因為呢個快啲。係啊，睇下埃赤豬個樣先，爸爸好認真。第16個月第一次飛髮啦。埃赤，你有咩感想啊？耶咁啊，好辛苦啊！又變返做光頭仔啦，會唔會呢？爸爸剪下剪下咁樣。爸爸有冇嘢發表啊？有咩舉高隻手啊？係啦。爸爸有冇意見發表？對於你第一次剪頭髮？一把刀，唔係一把鉸剪同一隻梳。搞掂咗啦，好啦。仲加少少。加少少就剪完嘞喎，好似順利啲喎。阿 Linda， 我哋順利過你同阿 Ivan 啊。下次阿 Hayden 返嚟叫我老公幫你剪啊。哎呦，唔係㗎，原來都有危險㗎。原來都有危險㗎。埃赤，你第時大個睇返會點呢？好似又剪得似模似樣喎，你老豆點睇啊？阿觀眾 OK 㗎。OK 啊，阿叫啊，小白呢？冇意見，我好繼續瞓。好啦，阿嫲嫲有咩發表呢？對於你覺得你個仔剪得你個孫好唔好啊？阿嫲嫲，我坐定定啦，我淨係坐定定俾爸爸剪。咁咪坐定定。返嚟俾阿 Lorna 睇啊，笑死 Lorna 啦，係咪啊？仲笑添喎，呢個觀眾，呢個客人嚇，好似又幾好樣咁喎。新髮型喎，喂，點解有啲似黎錦明嘅？剪完之後，喂，有啲似黎錦明啊，好核突啊！好啦，我哋睇下後邊。你我咁高做咩？睇唔知啊！睇唔知啊！你踩就想上去係，咩坐定定啊！企高做乜啊？唉，陰公啊！終於儲到16個月先有得第一次剪髮啦，各位我哋。阿爸爸好認真係咁剪。沖涼啦，陣間。好靚仔咗喎，衰豬。喂，幾好睇喎又。好啦，剪完啦，係唔係好悶啊？等等。